佢而家非常之肚餓。朱麗莎終於都發覺到，佢唔可以再留喺度啦。佢打算喺呢一晚就離開呢一笪地方。姐姐，哎呀，好攰啊！突然間，你想去邊度啊？哎呀，放開我，放開我啊！結果逃走嘅事失敗咗，而且仲俾佢主人綁住，連行動嘅自由都冇埋啊！媽媽，你睇下。乖啦，唔好理咁多啊！朱麗莎唔知自己做錯啲乜嘢，唔通肚餓都算有罪咩？佢始終都諗唔明。不過天無絕人之路，朱麗莎終於都遇到救星啦！快啲啦！哎呀，佢走咗啊！朱麗莎走咗出去啊！哎呀，哎呀！朱麗莎同呢個少年搏命咁走，哎呀！但係佢哋兩個好快又要分道揚鑣，各走各路啦。轉下眼又過咗10年，朱麗莎而家喺一個農場嗰度做工。哦。啊！朱麗莎，你係咪朱麗莎啊？茶比，呢一個就係救過佢嘅少年。朱麗莎而家做嘢嘅農場，原來係屬於佢嘅。兩人再次重逢，相處之下漸漸擦出愛情嘅火花，後來仲結為夫婦添。好動人啊，好出色嘅故事啊，係咪啊，斯利亞？幾好啊！係啦，點解你咁熟悉孤兒院嘅嘢嘅？靠想象嘅啫。單嚟係靠想象就寫得咁好，將孤兒內心世界刻畫得好好。結局雖然係太公式一啲啊，寫得唔錯啊，唔錯唔錯。
係咪真㗎？係啊，真係好啦，真係太好啦！我今次唔係抄襲㗎。等我睇睇先吓。唔該，謝謝。好啊。主席，有你個名喺度啊！我入選咗，唔該謝謝吓。係咪真係有我個名啊？林肯紀念女子學校創校50周年紀念徵文比賽入選者名單，入選佳作朱迪亞伯等吃不到的曲奇餅。所有嘅入選作品可能會得到一支墨水筆作為紀念。朱迪啊，你唔好失望啦。點會呢？入選到我已經好開心噶啦，仲可以得到一支墨水筆添。朱迪，莎莉，多謝你，好多謝你。